皮革對我嘅意義咧係好獨特嘅。咁因為皮本身係一啲動物再衍生出嚟嘅產品啦。咁其實佢有唔同嘅紋路啊，唔同嘅 style。所以其實喺用皮去製作產品嗰陣時咧，咁我覺得個變化同埋個趣味性係會高好多。用皮去做皮鞋嗰陣時咧，咁其實我哋好着重就係嗰個鞋嗰個尺寸。訂做即係訂製一個鞋咧，咁其實會有幾個步驟。咁第一步咧，首先你想要有自己想要嘅款式先啦，同埋個顏色啦。跟住第二步咧就係我哋會度腳咯。咁其實度腳主要係會度翻你腳骨嘅尺寸，因為其實鞋着得舒唔舒服咧，其實唔係純粹一個闊度或者一個長度，其實佢中間有幾個數咧係會即係個腳骨會影響到個鞋 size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度腳嗰下係最重要嘅。我哋開始係度一度腳先啦。咁喂，麻煩除一除鞋先。左腳先。係啊，左腳先。嗱，咁我哋踩喺張紙上邊，係啊，其中一隻腳，係啦。咁個人咧係輕污前少少，係啦，得，企喺度，企直。嚟做私人訂製嘅鞋嘅客戶咧，咁佢其實一般人嘅心態咧就係，因為我喺街買唔到一啲好 fit 自己 size 嘅鞋，咁啊，所以我就要訂做一個即係屬於自己腳型嘅鞋咯。跟住加上，因為我會做一個叫我哋 Patina 咧，一個手掃顏色嗰個工序。咁其實喺街係好少會有呢個工序嘅鞋去賣，同埋又要同時間 fit 到你嘅 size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個腳踭咧踩實地下就趌喺前邊，係啦。好，踩落去。好，再趌起。好，踩落去。每一個客人咧，左右腳其實都會有少少差別嘅。咁因為始終我哋人咧行路啊，你一行咧，其實用力咧，左右腳咧係會唔一樣。咁你其實久而久之咧，其實佢嗰個骨咧，佢會慢慢變嘅。其實佢唔知嘅，佢自己都。佢出去買鞋，可能我係買42嘅，咁樣咪攞去42咯。佢着咗落去，佢着到入去，佢咪覺得 OK 咯。但問題，如果譬如你仔細度啲尺寸咧，你就會見到係其實可能會有少少嘅差別咯。嗱，咁就同你講翻先。本身兩邊有小鴛鴦腳嘅，個左右腳有啲唔同喎。跟住就右腳大少少嘅，係啊，個指骨。跟住就但係左腳嘅長度又長啲。你坊間可能買鞋，你買錯尺寸或者大咗或者細咗咧，腳行嗰陣時咧，其實會有少少伸展。咁你變咗唔夠位俾佢伸展咧，其實你就會令到啲個腳好攰啊，同埋裏邊啲筋咧會扯住。咁因為太鬆，其實佢就會冇咗個保護性。因為其實好多客我見到有啲咧係着到隻腳係扭晒，係個腳骨係完全變咗形咧。點解我頭先會度你啲指骨咧？主要就係因為人咧嗰個腳啊，其實我哋對鞋着得舒唔舒服咧，主要係因為啲骨。因為如果譬如啲骨位咧，你個鞋唔夠位咧，其實好韌腳。有時你會見到成日起水泡，因為呢啲位咧其實係冇得走嘅，即係佢唔同肉咧，你緊啲肉啊會可能擠下撳到，但係骨咧其實係喐死咗，fit 死咗，所以其實就會同佢度一度腳。咁度完腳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會做翻個鞋圈啦。我會係每一個客都會係一個獨立嘅鞋圈。因為其實每一個人咧，雖然話同一個尺寸，但係問題佢個腳骨嘅形狀咧，同埋嘅闊度咧，係冇可能完全一樣。咁變咗其實一定要係一個鞋圈就放一個客人嚇。咁變咗你咁樣做出嚟咧，着出嚟啲嘢先會舒服。呢個鞋圈就係根據頭先嗰個客人嗰個腳型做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其實會開翻佢嗰個尺寸啦。咁我哋會 design 翻本身個客想要嗰個款式咯。你揾到一對自己合尺寸嘅鞋咧，其實嗰個感覺係好得意嘅。佢係會完全咧包住晒你成隻腳，跟住你行路嗰陣時咧，其實嗰個能量嘅消耗咧會少好多，同埋你個腳咧就要行耐咗咧，都會唔會話好容易攰咯。好，咁啊依家其實我哋就出咗個鞋款嘅字樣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去開皮啦。咁啊其實開皮我哋會要留意個皮面咧，佢本身會唔會有啲花紋？
有啲花痕。譬如可能呢啲，譬如呢我哋啲花欄位咧，咁我哋就唔會開嘅。呢張被咧其實係一個牛嘅背脊嚟嘅，係啊，因為背脊相對地咧係會比較挺身啲，我哋叫做結身啲張被，佢個彈性比較少啲啦，咁其實會容易啲 fit 到個鞋型，因為佢個皮面咧本身比較細緻啲，佢出嚟咧唔會有咁多毛孔位，咁對鞋咧就會光滑啲，其實唔會用肚腩嗰啲嘅，因為肚腩咧好鬆啲皮，咁變咗你做完對鞋咧掹完咧，佢好快會變形，咁變咗個耐用度就好低，所以我哋一定會用翻啲 AAA 級嘅背脊皮去做。好，咁頭先係開完皮啦，咁啊經過一啲台面工序啊，同埋一啲縫印咧，咁其實個鞋面咧就出咗嚟啦。咁我哋依家主要咧就會將個鞋面咧掹落嗰個鞋楦嗰度。咁其實掹落楦咧有幾點要注意嘅，就係對鞋你唔可以歪啦，係啊，咁啊變咗我哋落楦啊落釘咧就要小心少少啦，係啊。嗱咁掹鞋嗰個技巧咧，就係首先我哋要將個皮咧，盡量係貼服嗰個鞋楦啦。咁啊，令到佢嗰個皮嘅形狀咧，就可以充分跟翻個鞋楦咁啊出翻嚟。因為其實我哋個形狀咧，主要都係譬如睇你落楦嗰陣時咧，其實落得好唔好。你首先要掹咗4點啦，咁係固定咗對鞋嗰個方向冇斜到先，跟住我先慢慢再掹翻其他位。我爸爸嗰陣時咧，以前喺大概咁70年代度啦，就喺香港做鞋廠嘅。咁佢其實嗰陣時個廠個 size 唔係好大，可能大概都係10幾人度。咁同埋嗰陣時係真係冇咩嘅機器嘅，冇咩機器製作，全部係人手做。咁就變咗，即係細個嗰陣時落廠咧，就會係見到啲師傅啦，喺即係慢慢一對一對咁樣掹。師傅就每日大概可能掹30-40對鞋度啦。咁啊，佢係掹到咧手指都變晒嘅。因為始終你係要好用力喎。嗱，咁我哋掹鞋主要會用呢把鞋鉗啦。咁其實鞋鉗主要就係鉗住塊皮咧，去拉個形狀出嚟嘅。咁我哋會用力嘅位置咧，主要都係隻食指同埋手指公。咁同埋我哋要睇下就係嗰個掹鞋咧出嚟呢個角度順唔順暢。因為如果譬如你可能掹到起咗角嘅，咁你出嚟對鞋冇起角。其實如果我哋掹一隻鞋，大概係10零分鐘左右。基本掹掹個形狀。因為我自己係開皮革嘅 workshop 嘅，咁其實當初一開始咧，我主要係教一啲手袋啊，或者一啲皮即係細件嘢嘅班啦。我喺做手袋，我做咗31年，咁就以前主要都係幫一啲名牌咧做一啲生產啊，同埋一啲 development。有一次就係個機緣巧合，個學生同我傾開偈，就問我個背景係咩，佢就會問我點解你唔將鞋擺埋落去 DIY 咧？咁啊後尾最終我都試咗啦，出嚟個效果真係唔錯。落釘咧，直接會影響到你，譬如下一個站咧散唔散到。咁我哋就要好注重嗰個落釘位置咯。對鞋本身呢個側邊係彎嘅。如果譬如你依家夾硬攞一塊直嘅皮去掹落去咧，其實如果譬如你落釘嘅位置咧落得唔夠準確咧，佢好容易會起一啲角出嚟。落完釘我自己習慣就會過一晚咧，等佢定一定型，先再做下一個 step 嘅。大概咁3年前到啦，咁就得到咗韓國一個國際機構嘅認證啦。咁佢就主要係認證咗我喺皮革製作上面嘅技術嘅水平咯。咁同時就攞咗最高級別嘅一個認證。做完晒成對鞋之後啦，咁我哋會做上色嘅。咁其實如果喺訂做嘅角度咧，咁我通常就會做手掃色，因為手掃色可以產生到好多變化。我哋可以做到一啲叫做手掃紋嘅效果，佢會令到對鞋咧更加立體咯，同埋更加特別。因為譬如手掃色咧，其實一定係獨一無二。啱啱有個客啦，咁佢就會揾我訂做一對鞋嘅。咁佢有一個比較我哋叫 hole cut 款啦。咁佢個顏色比較特別啲嘅。咁佢又想有少少綠綠地色，但係中間咧透少少黃色出嚟。
咁就其實喺個油色上邊咧，咁其實裏邊會有一啲特別嘅技巧咯。譬如好似咁度腳訂做一個鞋啦，咁大概個價錢係6400蚊左右啦。嗰個時間要3個月嘅。台面咧，佢呢度已經係有幾個做法喺度。咁呢對藍色嘅其實就係最傳統嘅手掃式嘅做法啦。咁就我哋會做咗一個淺灰、好淺灰嘅打底色，跟住咧再會做翻個藍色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對鞋佢係裏邊係透咗少少灰色出嚟。咁同埋因為係之前講到咧係手工做啦，咁其實你會見到咧佢左右咧，佢係啲紋咧會有少少唔同，好似另外一對。咁呢一對咧就係我哋會做一個啡黃色嘅，咁佢裏邊會帶少少橙橙地。咁其實個底色我哋就會做咗一個淡黃色，跟住咧會做一個啡色啡色頂啦，跟住咧再會印翻個深啡少少嘅紋上去。咁變咗佢個對鞋咧出嚟個立體感咧，個層次會重好多。除咗顏色上邊咧，咁我哋會間唔中都會做一啲唔同皮嘅配搭啦。咁就其實譬如好似呢個係一個手掃式，跟住我哋會配咗一啲其他紋嘅皮咯。咁其實你成件事嘅感覺會再特別啲。我呢個 workshop 啦，咁開咗大概15年到啦。咁其實我係好堅持就係香港製造嘅。咁我希望盡我一個能力啦，咁啊將嗰個譬如鞋啊、袋啊、一啲我就算譬如一啲 DIY 班啊、一啲訂做啊，我都希望係傳承落去，即係將件事可以延續咯。